我哋 V 家集團係香港正式嘅註冊公司，睇樓團咧都有合法嘅旅遊牌照，所以係受香港政府監管嘅。嗱，你私人資料咧絕對保密，唔會賣豬仔，亦都唔會強迫你買樓。每個星期6日都有團，而且每個團咧都爭取到精選單位嘅團購優惠。嗱，個個城市都有我挑選出嚟嘅靚盤，每個月都有晒時間表㗎，安全可靠。嗱，所以可以打呢個 WhatsApp 訂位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Fanny 啊。頭先咧已經同師傅咧已經詳細咁拍咗我哋呢個將灣府119平方啱啱最新推出嚟呢個樓王17座樓王嘅示範單位同埋交樓標準嘅啦。師傅咧已經拍得好詳細嘅啦。但係咧因為 Fanny 咧係做開裝修出身嘅，對呢啲裝修最新出嚟嘅樣板間同埋格局咧都比較中意，所以咧我就想發表下我個人嘅見解啦。OK， 咁今集咧 Fanny 咧就係主要拍下個人嘅見解，咁歡迎大家喺評論區留言，同埋咧我哋可以一齊探討下呢啲細節問題。OK， 我哋入庫呢個位置咧，佢係做咗一個鞋櫃嘅，方便咧我哋翻嚟就即時啲臨時嘅拖鞋啊咩咁樣嚟做咧，佢係美觀嘅。但係咧，我覺得就係有一個弊端，就係有即係畢竟啲鞋喺出邊翻入嚟咧，肯定帶咗泥嘅。咁樣咧，可能搞衞生咧就冇咁好搞咯，係冇錯啦。咁我哋通常咧好多人都係直接，要麼咧就呢一個架封埋起身，要麼咧就做咗一個開放式，啲鞋咧就直接踢入去，咁就 OK 嘅啦，係啦。呢個係我個人嘅見解嚇。OK， 咁我哋因為咧，我哋全整間屋咧係做咗一個無主燈嘅設計嘅，咁佢嘅光線咧都係非常之柔和嘅啦，係啦。呢個玄關嘅位置咧，佢入戶門口嗰個位置咧就只係加咗2個細細嘅筒燈啦，係啦，又唔會即係啲光線咧又唔會好強咯，係啦。大家都可以睇到，而家已經係夜晚黑嘅啦，全部出邊咧已經關晒嘅。咁喺餐廳呢個位置咧，我就覺得有少少暗咯，因為有啲人，假如我係長者食飯嘅，佢肯定會覺得有少少暗嘅，因為可以睇到我哋餐廳對上去咧係上邊係做咗5個細嘅筒燈，係冇大燈嘅，因為佢全間屋都係做咗個無主燈嘅設計，係啦。咁當然啦，咁設計師都非常之靈巧，利用呢個位置做咗個貝殼式嘅壁燈係。但係咧，對於即係日常生活嚟講咧，我覺得始終都係暗咗少少啦，係啦。大家都可以睇到我鏡頭出邊咧係已經係全部黑晒㗎啦，係啦。OK， 係啦，係咪咁樣睇起身係咪有少少暗咧？係啦。所以咧，我覺得其實呢個位置咧可以再加多呢個位置，其實係可以再加多排筒燈嘅，咁樣整個光線咧就會好好多啦。嗱，呢啲係梗係我嘅個人見解嚇。OK， 廚房其實都 OK 嘅，廚房因為咧佢除咗4個筒燈之外咧，佢呢啲櫥櫃同埋呢啲牆身呢啲大家都可以睇到，佢利用呢啲石上邊咧，再加咗燈帶，所以顯得整個廚房咧光線又夠咗啦，而且咧佢嘅氛圍感又出嚟，係啦。OK， 咁我哋再去睇一睇其他空間嘅到咗我哋呢一節咧，因為佢係做咗係南北對流嘅，咁設計師咧都非常之靈巧，喺呢個位置呢一間房佢揼開咗，咁所以咧就使得我哋整個空間既可以做得南北對流嘅橫廳，又可以呢度咧又可以做一個豎廳啦，係啦，冇錯。咁喺呢一個位置咧。呢一個位置咧 Fanny 咧又想講下自己個人嘅見解啦，係啦。本嚟咧，因為呢個位置咧入邊咧係一間細房嘅，係一間客房嚟嘅，咁佢可以直接推拉出去，係入邊咧出邊咧就係我哋嘅大陽台啦，生活大陽台啦，係冇錯啦。咁呢個位置咧，咁設計師咧佢揼咗呢啲牆。揼咗呢啲即係唔係非承重牆，設計師咧已經全部揼晒㗎啦，係冇錯。咁剩低咧佢就加咗少少做一個簡單嘅隔斷。呢個位置，譬如呢個位置，使得咧我哋梳化有一個背靠，呢邊咧做咗一個細細嘅通道，咁樣咧佢就唔使佢即係直接呢一間房對出嚟咧，就係直接睇到呢邊咁樣避開呢一個呢個尷尬，同埋咧佢可以做到一個動靜分
離嘅結構咧係非常之好嘅。咁我嘅見解咧就係、假如果係我嘅話咧，我會將呢兩線玻璃做成推拉門，加長佢，即係唔使用嘅時候咧，就比如而家咁樣直接推嗰邊去，係啦，冇錯。咁假如我屋企人唔多或者臨時有客人過嚟嗰時候咧，拉埋起身，咁咧佢就可以做翻一間。完整保持翻佢原來嘅，可以做翻間完整嘅房，係啦，可以做一間臨時嘅睡房。咁唔使嘅情況下咧，就好似而家咁樣，可以做一個開放式嘅，一個起居室啦，一個休閒室。平時坐喺度飲下茶啊，睇下書啊，飲下咖啡，其實係非常之 OK 嘅。而且咧，日頭咧睇出去我哋有一個大草坪嘅，因為我哋呢個位置，我哋呢個17座咧，佢對應出去咧就係我哋嘅樓王。咁兩邊嘅景觀都係非常之 OK 嘅嚇，係啦，呢個位置咧就係你嘅個人見解係啦，咁頭先都講到啦，我哋嘅天花都非常之 OK， 佢利用呢啲梁直接做翻個吊頂，咁樣咧就唔會使我哋啲通道顯得比較壓抑咯，係啦，係咁嚟到我哋嘅客廁呢度啦，我哋嘅客廁咧我都覺得入邊企缸嘅位置係有少少暗咯，係啦，畢竟咧因為佢只係有兩個細嘅筒燈。當然啦，有啲人係中意呢隻 feel 嘅，咁企喺我角度日常生活咧，我就覺得佢有少少暗咯，係啦，咁完全咧其實佢可以多開多兩個孔，可以咁樣咧，佢整個咧可能就會光啲，而且咧佢師傅可以喺施工過程當中咧，設置兩個筒燈左一個掣，咁樣咧有啲人中意即係覺得光線夠嘅情況下就直接開兩個筒燈，唔夠情況下我哋就開4個筒燈，咁樣咧就解決咗呢個問題啦，係啦。OK， 呢個咧係我哋另外一間客房啊，一個 L 型嘅，個光線非常 OK 嘅啦。日頭嘅時候咧，拉開呢啲窗咧，側邊咧光線直接入到嚟，而且咧即係而家整體嘅氛圍都 OK 嘅啦，而且有個咁大嘅壁燈啦，係咪？佢衣櫃啦，開放格，同埋下邊都可以睇到，佢做開啲鏤空嘅，可以隨時可以放啲書啊咩係非常之 OK 嘅，書台都好大，係咯。嗱，入到我哋主人房呢個位置啦。咁我哋主人房呢個位置咧，確實都係設計師咧都係揼咗呢一縫牆，因為佢係非常承重牆可以拆嘅，係啦。拉起身呢一個推拉門係啦，呢個咧做咗一個谷袋門，叫谷倉門。谷倉門咧，咁佢就係呢個叫口袋門，sorry，唔好意思，呢個口袋門做咗個口袋門，即係口袋門意思咧就係將我哋呢一扇門咧藏喺入邊嘅。好似一個口袋咁樣嘅藏喺入邊，係啦，冇錯。拉起身呢一扇門咧，咁整縫牆呢一扇玻璃咧，睇起身咧就好似一個背景牆咁樣，一幅玄關畫咁樣嘅啦，係啦。入到嚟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，係啦。推開咧先係我哋嘅透廁 ，OK， 係啦。咁呢一個位置咧，其實係好靚嘅，確實係好似一個酒店咁樣。但係對於咧，我哋即係有啲人，假如講佢係介意呢個風水問題嘅話咧，就係呢一塊鏡櫃咧，佢係直接對住我哋嘅門，而且係直接對住我哋大門。呢啲咧係我哋即係有冇啲人注重風水嘅，佢可能咧就會介意呢一點係啦。咁 Fanny 個人嘅意見係點樣咧？我覺得咧，嗰個鏡櫃咧可以做喺呢一邊。咁樣咧就避開咗，咁樣咧就可以完全可以避開咗一個鏡櫃，直對大面係咁樣咯，係啦，冇錯。OK， 入邊嘅淋浴區都 OK， 係啦，呢一個電雪櫃都非常之有創意，佢每一個細節都好注重呢個設計師，係啦。同埋咧，我哋呢個主人房嘅衣櫃，佢下面都做咗一部分鏤空層，即係就係方便我哋啲，譬如話啲棉拖啊、換季啲鞋啊，即係喺沖涼房出嚟着住拖鞋，返到房咧，我哋係着嘅棉拖隨時可以踢入去，咁樣就係方便我哋日常生活嘅。呢啲咧係我可以講呢個設計師佢嘅落地咧係非常之 OK 嘅，因為呢啲咧係關乎到即係設計師有冇即係天馬行空嘅思想，定係可以做到落地嘅，咁就從呢啲細節都可以睇得出啦，係啦。
呢啲天花國花啦，呢一個陽台吊燈都非常之，哇！全屋我最中意就係呢個燈啦，好有個性。呢啲古銅色。OK。大家可以睇到出邊咧已經係暗晒啦，因為而家咧已經係夜晚黑嘅時候，窗櫃度做咗個電動窗簾啦。OK。咁我嘅見解就到呢度，有咩講得唔啱嘅地方，或者大家有更好嘅意見，歡迎喺評論區留言，我哋大家一齊探討。OK，我哋下一集見，拜拜。